即係放你個長遠都係一個商。始終咧，嗰啲呢個大企業都係全世界去投資嘅。咁啊，淨係睇一兩日啦嚇，即係都係冇辦法噶啦嚇。下跌最今日 Tesla 啦，我都好傷心。Nvidia 啦都跌啦嚇，即係1.23%到而家都跌咗成10幾20幾個%啦，冇辦法啦嚇。咁啊，比較穩陣少少啦嚇。Microsoft 啊、Amazon 啊，呢啲全部都跌。咁啊，真係如果你睇遠啲嘅上年到而家嘅趨勢啦，本身啲係 Nvidia 啊，嗰啲都升得好犀利啦 ，Tesla 都升得好犀利嚇。我係適度嘅回調啫咁樣。So far 呢一年都係 Nvidia 比較升得多啲，即係成股嘅。係啊，咁啊仲有呢個 Qualcomm 啊，好似升得好犀利，升到7成啦，Amazon都升到3成嘅嘢都。所以短線嚟講，咁啊仲有啲，但係我見到個債啊，債價都停得幾好喎，債息都回落啦咁樣，所以我覺得暫時就好似崩盤啦，我就暫時未見到啦。Nvidia 都係呢幾年都升得好犀利啊！由2022年到而家，哇，升咗8倍啊！咁真係，但係嗰時我都未認識到，未覺得哇，原來咁係呢一兩年啊，有啲係好犀利先至，即係加入隻我哋 Facebook 啊！咁所以你其實長遠投資你成日分散，冇做呢一樣嘢嘅，所以我先至好似我咁揾到錢啊！我實不非就建議你分散投資咯，每月買少少，同埋操下咁樣，用啲行動係咪時候加多少少嘅重力喎嚇？Sweet 創新高啦嚇！喂，真係你行分散投資其實都係唔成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好似500啦，到啦，喂，佢獲利啊，年增10%，其實呢啲好似都係升嘅嚇。咁啊，但係能源類咧，連阿巴菲特都係錯嚇，能源佢嗰啲西方石油都要跌啊。So far 喺呢一年啊，會跌8%冇辦法。但係 S&P 500啦嚇，平均咧都1%，所以你真係識得一定要去分散投資，唔好做死人嘅喎。咁我覺得咧，暫時呢刻有最後一個情況嘅。咁啊，我始終覺得咧 AI 同長遠都係一個上升嘅趨勢，係一個主要嘅趨勢啦。你見到因為預計2027年啊，哇，係半導體啦，可以全世界啦，台灣嘅比至到60%至到60%喎嚇，咁可能因為各個國家大公司嚟到12%到17%喎嚇，到market share 喎嚇，韓國都有上升，日本都會加到4%啦嚇。中國就反而全世界可能跌翻少少，咁啊真係要睇緊之後嘅去向啦。我自己覺得啦嚇，喂，人上